家好啊！咁咧今日咧我喺呢個俊美餐廳咧，就之前咧呢個阿紅上菜嗰個阿紅咧，就曾經介紹過佢嘅呢個豬腳八寶豬腳嘅。咁樣咧，今次咧我就真正咧嚟到呢一間餐廳咧嚟食嘢啦。咁咧唔止咁我咧依家身邊坐喺我旁邊嘅咧就係呢個馬拉莊師傅，就係佢嘅呢個廚師咧，就同我咧一齊咧嚟傾偈嘅。師傅你好，大家好。咁樣講到呢三樣菜啦，嗱阿紅咧嗰個阿紅上菜嗰個阿紅咧就非常之推薦㗎，就係呢個八寶豬腳。咁咧，你可唔可以大概咁樣講下呢個八寶豬腳咧佢嘅呢個用嘅一啲材料啊係乜嘢？咁所謂嘅八寶咧係乜嘢材料咧？我用嘅材料咧就全部都係上等材料，軍配啦、海參啦、蜂蜜啦、蓮子啦、就馬蹄啦、嗰啲馬蹄啦、冬菇啦，即係嗰啲青菜咧嚟配佢啦咁樣，糯米啦，多啲糯米咁咯。咁啊，所以成個豬腳咧嗰個入邊嘅嗰個餡係非常之豐富㗎嚇。不過我哋好奇啦，嗱豬腳咧嗰個肉係實㗎嘛，咁樣同埋咧嗰個豬腳嘅嗰個骨嗰度咧係非常之難處理㗎啦。咁樣你點樣擠咁多嘅餡入去咧？你係點樣去處理咧？呢啲我處理咧就係我自己考自己嘅，呢個就冇人教我嘅，因為我自己咧就即係剝骨，剝咗條大骨出嚟，剩翻嗰陣豬皮，咁豬皮然後咧啲肉咧我就攞嚟切粒咧放埋啲餡嚟撈，嗱撈咗入落去，入咗落去咧就入啲叫做八寶豬手。豬手啦，因為嗰個阿紅係講豬腳，豬手。豬手嘅。豬手嚟嘅，咁樣我哋知道咧嗰個骨啊大骨咧係好難先至可以起到嘅喎。咁樣你好係咪好考功夫咧？你係點樣去研究啊？咁樣用咗幾耐嘅時間？咁呢啲咧，以前咧，我哋做呢行咧，即係劏雞劏鴨啊，即係起嗰啲鴨啊，嗰啲白鴿仔啊，係咯，起嗰啲雞仔啊，我哋成隻都可以起上去。不過而家啲廚師老實講啦，真係冚唪唥都買翻嚟，你叫佢起咧，起10隻就得9隻係難嘅。好似我哋咧，呢啲即係做呢行咧，你起骨嘅嘢咧，即係易學難精嘅嘢嚟嘅。你睇我起咧就好容易，你起咧就難㗎。即係咁咯。嗱咁講到嗰個餡咧，已經擠咗入去啦。咁樣我哋呢個豬手咧，要醃幾耐，或者係你要醃啊，或者係燜幾耐先至會咁柔軟咧？因為曾經呢個豬手我入咗啲料落去，就要俾啲白油黑油啊撈過去，撈過去咧要經過個油鑊，經過個油鑊咧，然後咧就放喺一個鋼兜嗰啲啦，就俾啲味啦，俾啲靚味道啦落去，慢火嚟蒸佢，蒸佢咧大概咧有6粒鐘，佢個過程就係咁樣。6粒鐘。咁樣嗰個豬手，你覺得咧嘅特別之處啊，即係喺出邊咧揾唔到嘅，喺邊一點咧？就係你會覺得同人哋與眾不同嘅咧？因為我個豬手咧，豬手度度都有得食，不過我覺得咧，我個豬手咧係入咗嗰啲配料入去裏邊。不過你個豬手咧，你唔掘佢，你唔打佢，你唔知道裏邊有乜嘢。你覺得嗰個豬手好似好平常。咁你食落去咧特色嘅味道出嚟。因為通常豬手都係咁樣攞成支咁樣去燜咁樣。OK。